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靈智。上期咧就同大家分享過呢個命主個盤，咁係歸六，咁亦都係子女嘅宮位。命主晚年咧就為佢哋嘅所依靠嘅，所以佢哋嘅緣分個緊密度咧係好緊要嘅。人咧有少少衝，咁所以我哋叫陽人。咁唔同得個六咧有冷靜嘅感覺，雖然同樣地係幫你，但係我慢慢咁去分析了解咁樣啦。比如有啲仔女喊住咁翻嚟揾老豆，有啲一聽就衝出去，有啲咧就唔係嘅。你唔好嘈住，你慢慢講俾我聽發生咩事。咁即係話一個咧係冷靜會分析，一個咧就陽人好衝動嘅。咁呢個情況咧有少少衝動啦，即係話未有咩事嘅時候咧就已經攬住個仔啊女啊咁噶啦，因為呢個印嚟嘅，即係講呢個盤呢個陽女阿趙老太，佢本身同仔女嘅緣分咧係相當緊密，就算佢個仔幾十歲人都好啦，佢都好唔放心嘅，放唔低要跟住照顧佢嘅。咁呢啲咧就係緣分嘅緊密度啦。同個仔嘅緣分緊密度有幾個位置，第一，密度咧就喺呢度構成咗，佢根氣咧係記跟咗落去某一個點，呢個點咧就係佢嘅生命。呢一點咧你又覺得金有冇金咧？又係冇咗條命根咁解，記根喺嗰度就係佢最重嗰個點，唔可以衝，唔可以破壞。記住，假如佢係辛金日主，呢個辛咧就係佢嘅命根。我要呢個辛又係唔可以衝嘅。咁呢個情況咧就叫做坐祿，呢個情況咧就叫歸祿。如果坐祿嘅話，即係佢同老婆嗰邊嘅姻緣咧係好緊密，姻緣緊密唔一定係善噶，有惡緣噶。咁如果佢見根於呢度嘅話咧，通常一般都係喜用噶啦，都係吉嘅。咁所以咁嘅情況底下，太太都好有助力嘅，好幫得手，好排難解冤嘅。咁呢個應該係個仔可以幫到佢啦。呢個盤女命自然係食傷，多咗個食神。咁如果食神係喜用嘅，咁就好啦。有咁好嘅緣分，姻緣扣住，又係喜嘅。即係我老婆成日就貼住我，咁佢有嘢咧又會揾我講，我有嘢咧又想同佢分享。但係如果係忌嘅就弊家伙啦，成日就喺身邊囉囉嗦嗦、挑剔剔。咁我哋睇下佢同食神相關嘅情況係點樣啦。因為佢放唔低啲仔女啊，咁日主咧自在一處係唔強，月柱壬子自在通根，年干咧亦都有個壬子喺度，有兩個食神，咁等於咧就要雙倍付出，就比較辛苦。而金咧又唔強喎，形成咗咧食神強身弱財重嘅格局，咁令到金咧就越嚟就越弱。咁呢個食神咧就係忌神，仔女咁強，阿媽都幫唔到手，反而幫到忙添。咁媽媽咧就好關心佢哋，咁幫得家姐，細佬又話媽咪偏心，幫得細佬，阿哥又話忽略咗佢。但阿媽力量咧就係得咁多，咁令到阿媽咧好困擾，好唔開心。咁多食傷點照顧咧？但當佢自己獨立，有佢自己嘅主意嗰時咧就弊家伙啦，即係壬子未係自己獨立，未有自己根基嘅，咁即係話未曾有呢度嘅感覺嘅，因為佢仲係靠父母啊嘛。咁父母係辛苦噶啦，個個圍住阿媽又話要食呢樣要嗰樣咁。當佢哋大個咗一啲，成熟啦，就等於通根啦。咁呢個階段咧，嗰個盤咧就出咗問題啦。咁有咩問題咧？啲仔女成熟咗，大個講嘢咧又有要求，咁識得批評。呢個時候就等於通咗根啦。呢個情況咧就叫做土厚埋金。頭先咧就係身弱食傷重。嗰個咧就叫做水多金沉，或者係叫做水多沒金。假如水同金嘅份量啱，見到金啦。咁但係成個池塘咁多水，就算我掉嚿金好似磚頭咁大嚿，你都睇唔到嚿金喺邊啦。水多金沉，咁有個概念咧就係土厚埋金係相同嘅。咁我哋睇翻佢個提綱啦。咁提綱咧係指大雪嘅11日，即係話仲有4日就去到冬至。等於咧就入到去深冬啦，加埋時辰係酉時，咁水到咗冬天就變成咗冰，等同於土一樣。水主智，咁我哋嘅智慧思想嗰種為之智，咁係指流動嘅水，清澈嘅水。如果水結成冰嘅話咧，呢個係冰山。當土嚟睇佢啦，會係點咧？固厚啦，固執啦，自我為中心啦。
所以呢個情況底下咁重嘅土，佢阿媽咧係金，變成咗土厚埋金，咁會點咧？第一，自己固執啦，輝煌咧就透唔到出嚟啦，即係阿媽嘅影響力咧係做唔到嘅。咁佢哋咧就唔服佢阿媽，但本質咧就金山水，因此喺咁嘅情況底下，佢阿媽咧有咁多嘅食傷，理論上食傷咧就代表住智慧，中意表現表達咁嘅。咁佢身弱嘅傷官都係中意表達㗎，只不過唔啱嘅時候講唔啱嘅嘢，揾錯對象講錯嘢嗰類啫。但係都係中意表達，不過忌神咁解啫。咁呢個土重啊，代表呢個女人咧都係固執，都係有佢自己嘅原則，唔容易改變。咁唔理佢哋嘅仔女係喜用與否啦。假如當佢嘅仔女係婦女嘅，咁同佢講，趙老太仔大仔世界啦，唔好理啲仔女咁多啦，咁啊等佢自己做啦。因為佢深入咗咁嘅情況底下，你同佢講咧係冇得講嘅。你一次一次咁為佢傷神，一次一次咁為佢創傷，咁又係嘥氣。因為佢寧願一次犯又一次，咁唔好睇佢有咁多點水喺度喎，就稱佢為之有智慧，幾有智慧嘅人啦。但係做出嚟嘅嘢咧就唔係㗎。墨守成規呢一個咧就係第一點，第二點就係剛才講佢嘅根基咧就喺呢個酉度，酉咧就係陽印，陽印咧就係個煞嚟㗎。雖然命中咧唔係有煞強嘅透出，但係陽印就係一個煞星，一把刀，所以咧自己本身內在咧都有陽印嘅心性，陽印個煞嚟嘅，咁就係自己嘅本身嘅內心係煞嘅形態喺度。打佢冧咗佢先啦，佢唔服砌佢啦。嗱，呢種陽印咧係有衝動嘅。咁呢個盤咧，因為自己身弱啊，咁佢個陽印咧就係用神。咁樣剛才講嗰啲衝動啊、魯莽咧，喺呢個盤度係唔見到有嘅。命主本身睇落咧就好叻，但係個人咧就土重身輕，個人咧就有固執啦，咁有啲盲塞。咁佢嗰個仔女咧就係佢嘅食傷，仔女咪好強咧。就當呢個係日主，水當令，水強，群黨又多，啲仔女咧就身強身旺，但係仔女唔係屬水，係屬土，因為佢凍啊，咁結晒冰硬掘掘咁咧，就係土咁啦。咁等於話佢啲仔女就土，命主就屬金。咁既然仔女係土咧，又咁重喎，咁啊固唔固執啊、自我啊，咁就焗住阿媽捱打噶啦。咁仔女咧就好似富士山咁積晒雪。阿媽就喺裏邊，仔女咧圍住晒困住佢。阿媽要發光輝，要發揮大關刀嘅武力咧，係完全唔得嘅。咁唔得係邊度啊？奉獻晒俾啲仔女咯，啲仔女圍住佢攞啊嘛。咁如果你問啲仔女做設計得唔得？話明水係要流動有變化，入花樽嘅時候有花樽嘅形狀，咁呢個先至係水嘅特性。咁佢冰凍成一個富士山嘅時候，佢就變咗係土嘅，一成不變。煮唔透咧，係唔適宜做設計嘅。咁個客講兩句，你要識得同人哋話翻轉頭噶嘛。你意思係咪咁啊？咁啊，你仲要同人哋爭拗喎。話做開放廚房空間大好多，個客嫌棄油煙大啊，咁邊有意思㗎？佢個仔女喺佢原命裏邊先天條件係可以嘅。咁呢度咧局限咗佢好自然，好想做設計，好想做創意嘅行業。咁但係踏咗入去咧係冇得翻身，冇成就。咁咪好大鑊，咁要點呢？呢個係病，之前講過病弱論㗎，咁揾到個病咪開方咯。要點樣啊？佢雪山嘛，咁咪用火咯。點解我哋用病弱論去解釋呢？既然佢雪山咁雪崩啦，北極而家都改變咗啦，溫度升高，溫度提升咗，啲雪就溶啦。即係話如果有火俾到佢嘅話，啲雪就會溶啦，個金咧就可以脫露，唔會俾冰山冚晒佢啦。一生為兒為女嗰類啦，同埋佢啲仔女冰山溶解，啲水流動，咁嘅時候又身旺喎，咁嘅情況底下有咩理由佢唔係設計師呢？創作人員都得啦。即係話當個大運或者3元9運2024年就係入咗九子火運，咁喺大元氣裏邊咧就開火運就可以解雪噶啦。再加埋呢度都有啲跡象噶啦，咁係嚟到呢度一溶雪水流動啦。仔女咧好叻噶啦，身旺身強，但係嗰陣時媽咪倒轉就係忌神啦，因為溶雪嘅時候喺咁嘅情況底下，水咧就好旺。點解仲要金嚟生呢？
即係話身旺何勞印生呢？咁成個命盤冇一處咧係唔用火嘅。佢阿媽用暖金，係咁舒舒服服就做到好多嘢啦。佢阿媽咁有能力嘅時候，仲係話同仔女好緊密嘅話咧，又幫仔女。越接近仔女，對仔女咧就成為害處啦。因為佢忌神埋身，梗係大鑊啦。所以當佢行運嘅時候，阿媽俾翻多啲自主權佢哋，由佢哋自己決定。咁唔好咁多參與出手。咁幫咧都係暗幫。咁啊睇佢仔女要啲乜嘢啦。要木嚟泄佢啲水，身強身旺得緊要嘅時候咧，就要用官殺同埋泄嘅。咁呢度嚟講咧，佢係要木。木就係仔女嘅食傷，假設仔女要走去創作設計嗰方面，就係食神嗰個境界。咁即係話佢身旺咁強就唔能夠壓制，壓制嗰個反應咧就唔係食傷，水生木就再行食傷。咁呢個咧就叫做我宜再見宜。咁你話佢嗰個仔嘅用神就係用木，咁就係佢個仔個食傷咧就係利於創作啊設計，而嗰個木咧就用得到嘅。點解咧？佢有火暖嘅時候咧，有水嗰個木就有生啦。木就係命主嘅財星，啲仔女咧就成日嚟攞財錢啊，媽俾我啦，我要錢啊，俾啲我啦，我要搞生意啊。咁佢嘅用神咧就係需要木嘅，仔女星咧就需要財木啊嘛。咁需要財嘅時候就走翻去日主嗰度睇啦。咁所以咧就同阿媽攞錢啦。咁啊行到呢個火運嘅時候解凍，就成日問阿媽攞錢啦。佢自己一嚿冰咁樣攞木冇用嘅，有火俾佢解凍之後咧就暖水，有水就可以攞嚟生木啦，就可以泄佢個身，發揮佢嘅才華，發揮佢嘅精英啦。個木咧喺邊度啊？咪就喺佢阿媽度咯。咁佢阿媽財星嘛，咁問阿媽攞錢啦。設計嗰方面走嘅話咧，絕對一定係同佢阿媽攞錢嘅。咁你話佢阿媽呢度行緊個火運，自然係仔女嘅財星啦。仔女咪行財運咯，即係話撇除佢嘅工作，唔好話理佢做緊咩工作啊。佢阿媽咧就行緊火運，即係水咧都係行緊個火運嘅。火咧就係佢嘅財星，個仔必然都係行緊個火運。咁嘅時候，咁有咩事發生呢？咁我哋今期咧就講到呢度先。咁我哋下期翻嚟再睇下有啲咩事況發生呢？